新年係虐兒嘅，可能未瞓飽，你又要去招呼啲新聞戚友啊，咁即係有少少唔適應呢一個由一個女兒變成一個陳家嘅媳婦嘅嗰個身份咯，有崩潰到喊咗出嚟大家都開心啫嘛，其實你都係買盒嘢，有幾難啫？咁我就會堅持要做翻呢啲嘢好啊，大嫂，無論新年中秋一定要有，聖誕我都買添。Hello， 大家好，歡迎又嚟到呢個有冇得傾 No Mommy No Talk， 我係 Salome， 我係大利，我係 Ivy。冇錯，大家過完個年啦，第一次喺新年之後見到大家，今次係咁我今日係新年後嘅一個禮拜，初10啊，報翻我都新年快樂，遲嚟嘅。馬上發達，祝大家有好多 me time，冇錯，馬上有 me time， 咁啊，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經歷完呢個過年啦。咁作為媽媽同埋家嫂嚟講呢，我覺得真係攰過返工，即係平時返工都攰，湊仔都攰，但係即係拜年或者新年就係 another level of 攰咯，係好同意，好同意。咁啊，所以我諗大家當中都應該有一啲情緒啦，或者有一啲趣事啦，或者有啲大家都可能揾到共鳴嘅點啦。咁所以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好，咁我先講我對於新年嘅情感先啦。咁細個開始都唔係話真係好中意新年㗎啦，總之個印象就係你要着得靚靚新衫，然之後就跟住爸爸媽媽去拜年啦。但係即係我近10幾年即係出嚟做嘢之後呢，基本上我屋企已經冇晒呢啲要拜年嘅嗰啲嘅傳統啦。基本上我就係一係就翻工逗利是啦，即係因為我哋做嗰行係可以新年翻工啦。咁呢，所以其實我對於嗰個節日嗰個儀式感呢係非常之低嘅啫。咁但係做咗人老婆呢，就即係第一個 level 就係老婆啦，就已經唔同啲啦。因為你要諗點樣去即係初幾去夫家拜年，就要帶啲乜嘢。咁咧，然之後咧，你幾時又翻娘家就要飲茶，咁啊睇下兩家人聚唔聚埋一齊喎，咁樣即係有呢一啲嘅考慮啦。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只係少少煩啫，即係都未至於打大佬咁煩嘅。跟住我生咗寶珠之後咧，我就簡直係有少少厭惡新年嘅嗰啲嘅感受，即刻出晒嚟啊！因為咧，我有少少上年嘅 conclusion 咧，係覺得新年係虐兒嘅，即係我覺得係，佢覺得咋？係我覺得啦。咁因為當時佢只係6個月大嘅一個小 BB 啦，咁你又會想着下啲賀年衫啊嗰啲咁樣，但係嗰陣時佢有啲皮膚嘅問題啦，然之後酒樓又好熱啦，跟住然之後佢又可能未瞓飽，你又要去見係啦，即係要出嚟去即係招呼啲新聞戚友啊，咁未至於要啲灑寶啊、獻即係獻技嗰啲咁樣。嗰時同人第一年啊嘛，你一定要帶佢，好似係啊，新年即係嗰啲人一定要見咁樣。係啦，咁嗰陣時就即係出現咗個情況咧，就係夜晚咧佢就大爆喊嘅。我覺得可能真係太多刺激啦，一來咁，二來就係可能即係有啲攰啦，因為好多場可能要走啊嗰啲，咁已經唔叫多場啦，可能你當1、2場咁樣啦，咁就有呢一樣嘢啦。咁同埋咧，第二樣嘢就係咧好多嘢要準備啊，即係呢個嘢可能容後再講啦，即係講翻啲小朋友向嗰啲嘢咯。咁所以當時我就係覺得咁，跟住同埋咧。就係我對於嗰啲儀式咧，都係跟我阿媽嘅，即係佢有單嘢超經典真係，係跟我阿媽，即係我阿媽基本上點做咧，我就係點樣做噶啦，即係我真係 copycat 嚟嘅咁樣。咁跟住咧，我阿媽咧由細到大咧都只會派單封嘅利是。賴阿媽，明明佢自己成日收兩封喎，但係你覺得收兩封唔奇怪咩？人哋。我收2封，我 recall 翻我收2封係我啲表哥表嫂俾2封我嘅，但係我以為純粹佢覺得2封好意頭，你值得2封，好意頭啊！即係我覺得2封可能好意頭，佢就佢嘅理念就覺得快2封啦。咁我唔覺得原來呢個係一個約定俗成嘅習俗嚟嘅。咁跟住我咧
就覺得我媽媽派單封嗱，單封入邊個面積咧係佢有去考慮嘅，即係佢唔從嗰個幾多封去諗先，佢就覺得OK，我覺得即係呢個 category 嘅親戚你係要俾100蚊嘅，咁佢就入100蚊咯，佢就冇諗其他嘢噶啦。即係可能其實如果換轉係正常你計，你就係其實係2封50，只不過佢係將同一個餡攝咗落去1封利是度啫咁樣。咁跟住咧就係上年咧就約咗我老公嘅一個親戚啦，咁跟住然之後佢哋嘅一家人啊就食飯喎，咁跟住咧我翻到去屋企咧先至發現，咦，點解2個家庭都俾寶珠雙封嘅？咁我初頭唔係喺個封嗰度諗嘅，我只係覺得，咦，人哋俾多咗個 double 我，跟住我就俾多咗個 double， 我就心諗，哎呀，我會唔會？但本身個餡都真係 double 咗嘅。總之我俾佢嘅，同佢俾我，佢俾我多啲嘅，然之後 double 咗我俾嘅嘢。我純粹係呢個考慮點出發啦，就發現，咦，佢係 double 咗咁，我就覺得我係咪即係唔係太好意思啦？你知呢啲㗎啦，即係俾多咗唔緊要啦，俾少咗你就覺得唔好意思，人哋唔知點樣睇你咁呢啲嘢啦。而且嗰個係我夫家嘅親戚喎，即係我自己就算啦咁樣，咁就有呢樣嘢。跟住後尾我先至發現，咦，點解人哋俾雙封我雙封？咁我先至諗啦，跟住我就問你哋啦，跟住你哋就話，你哋講係我就，你哋就話係不嬲都雙封噶啦，唔係不嬲都雙封噶啦，咁點解你會買單封嘅？跟住我記得我上年仲出咗個 story， 啲人就解釋俾我聽，即係就話係不嬲都係雙封，同埋又或者係識你嘅老公，即係係啦，係咪咁啊？係啦，即係如果係俾同事話有機會都係俾1封嘅，咁但係就係你睇下你識唔識你另一半咯，但係只限可能係公司出現，因為我認知嘅傳統就係話結婚嗰年，即係你啱啱第一次派利是就係雙封，即係我唔知道原來。但初頭好似都係咁樣問我哋嘅。咁個雙係應該係2+2咯，即係係咁樣。係啊，2+2咩意思啊？即係4封啊，其實係。嚇！再震驚多一次。係啊，即係第一年結婚係咁樣噶，而我都好記得嗰陣。咦？咁但係咁，所以個餡如果當20就真係全部20，當50咁唔全部咁樣50。我嗰陣結婚第一年，即係啱啱結完婚就派利是嘅嗰一次，我係將正常嗰啲人係會俾2封20嘅，咁我就係每一個利是封攝咗40蚊落去咯，即係總之 total 我係俾咗80蚊咯，本身應該係40蚊嘅，係咯，都係俾咗2封利是佢，但係嗰2封每一封入邊個餡係 double 咗，我明咁樣封咗。如果唔係都真係好多，要狂入係啊，入多好多。係啊，但係因為嗰陣係我啲 friend 同我講，喂，結咗婚要雙封嘅喎，咁我又 take it serious 啦，我又真係有做，嗰陣覺得唔緊要啦，即係大家新年開心，咁又唔係真係話好多 friend 啫，咁樣咁都係最 close 咁咪俾咯，跟住大家收到之後嚇你認真嘅，我哋講下啫喎，我唔理解啊，點解雙封再要俾？因為本身我唔明喎，本身就應該要雙封咯。即係個基本咯，即係基本係雙封，即係結婚嗰年再雙 double， 係啊，係唔係啊？啲人係咁講咯，咁你都可以唔做嘅。跟住我就打俾我媽咯，我就講嘢好鬧你，我冇鬧，我媽咪點解你每一年都係咁樣俾單封我嘅？原來傳統係俾雙封嘅喎，咁樣跟住然之後佢就話吓？唔係啊，即係有呢啲咁嘅傳統嘅咩？我唔識喎。咁但係即係俾翻啲 information，因為我屋企係印尼華僑嚟嘅。唔係，但係咁係咪真係你嗰家係咁咧？我唔知啊。咁跟住然之後我就呢樣嘢點解令到我上年更加憎即係新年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其實好多傳統我係唔識㗎，即係我係唔知道或者我冇呢個認知。點知可能其實好多人暗暗地，其實你屋企係咪有咩事咧？哎呀，唔好意思問你咁樣。我唔知，我唔識，我唔識，好攰。我哋都係單封㗎，唔係我未俾單封啊？你係俾單封啊？1封過㗎？之前咯。我俾單封，但係個餡係，係絕對係對得住嘅，對得住嘅，我個餡一定係絕對對得住嘅。係啦，我喺公司嗰啲其他啲，我仲要望一望係咪啊？咁樣跟住再俾你哋，呢個都困擾我。嗰啲利是你點樣？我覺得係一個心理戰嚟，同埋覺得好辛苦啊！要諗呢啲嘢。同埋頭先你話你唔熟悉傳統咧呢樣嘢，咁我都唔熟悉嘅，但係我諗個程度未去到咁，即係我都
我一路以嚟嘅認知都係兩封咁樣嘅，即係個利是。OK。係啦，但係我都想講咧，就係我本身屋企都唔係一個咁即係傳統嘅屋企啦。基本上咧，我以前咧即係細個嘅時候咧，我淨係會去一個地方度拜年嘅啫，就係去我阿嫲屋企。係。咁啊，初一初二都係去嘅，同埋因為我哋平時成日都去阿嫲度，咁所以其實係冇乜分別㗎，即係就係覺得嗰一日只係會一齊翻去食飯咯，即係唔係一個好新年好特別嘅一樣嘢啦。咁但係咧，去到幾時真係好大嗰個分別啊！即係就係由我結咗婚入咗陳家嘅門開始啊，我就好記得我第一年嘅新年我係超崩潰，嗰陣係仲係未有小朋友嘅，即係其實而家相對咁樣諗，根本就係極輕鬆啦。其實你唔使湊住佢去邊度，即係最多都係準備少少嘢咁樣啦。即係 level one 啦，但係嗰陣已經係夠極崩潰。原因係我奶奶嗰一邊咧都係一啲比較傳統，同埋佢哋一向都係嗰個即係屋企個概念好重嘅，同埋有多啲親戚啦。係啦係啦，咁所以咧佢係好重視新年呢一樣嘢嘅，而重視嘅程度係講緊佢係即係可能我唔知大家做幾多準備啦，可能都係去到數到去年廿嘟先至係開始準備，唔係佢做一個月已經係準備緊㗎啦。即係例如已經要諗定，例如佢係好中意，即係其實真係好有心嘅，即係呢一樣嘢。例如油果邊度出名就預早去某一個地方買，係啦，跟住即係個傳統入邊嘅嗰啲嘢。我連油果係咩我都唔識。油果啊，食嗰啲啊，係咪即係角仔啊？角仔啊！角仔我唔知佢叫油咩事，我嘅概念係叫角仔咯，係啊，係咩？跟住即係佢係一個要準備到咁樣嘅人啦，同埋我諗係真係要再多啲，即係例如屋企個冰箱入邊要放隻豬手，要放條豬脷。哦，咁都真係算幾傳統。係啊，真係要還。我就知道係要最好打爆個雪櫃咯。其實廣東傳，唔係佢係山東人嚟嘅。哦，OK，係啦。因為要擺隻豬手就係還財就手，又要擺條豬脷就大吉大利，即係有好多呢啲嘢會突然間出現咗喺屋企個雪櫃嗰度啦。咁我記得當年嘅我咧係有少少唔習慣，即係第一年因為新婚啦，咁啊自己一齊住，咁啊我奶奶唔係同我哋住嘅，咁但係咧佢嗰一期咧臨近新年咧，就每一日都會突然間打電話嚟話我想擺啲乜嘢上嚟，咁但係佢有通知我嘅，但係因為嗰陣成日都 work from home 啦，疫情，跟住我覺得好煩啊，即係。點解又要拎啲嘢上嚟？究竟係做緊啲咩？我又唔知道嗰個係咩嘢嚟嘅。點解要擺啲嘢喺我雪櫃度？我從來都冇覺得屋企嘅新年係要咁樣啦。以前屋企人連揮春都唔會黐，莫講話隻豬手或者豬脷咁樣。咁我已經覺得好攰啦！即係突然間點解多咗咁多嘢要去 handle？點解即係有少少唔適應呢一個由一個女兒變成一個陳家嘅媳婦嘅嗰個身份咯，咁所以我記得我係直情係有崩潰到喊咗出嚟嘅咯，就喺屋企，即係我已經好忙，未做完啲嘢又要應酬隻豬手要上嚟啦咁樣咯，咁然後同埋慢慢見到佢哋嘅嗰個拜年節奏咧係好緊湊嘅，同埋佢即係我老公都係佢好為咗新年準備好多嘢啦，即係例如佢知道佢煮嘢食啦，又要一齊煮下齋啊，又要去買個蓮花啦，個蓮花唔係就咁去買棵花翻嚟，去買晒唔同花翻嚟自己插啊，跟住又要自己寫揮春啊！哇，呢啲嘢講真對我嚟講係好似入咗另外一個世界咁，咁所以由嗰陣開始要發現自己要 tune 啊，原來係咁喎，即係做家數好似就係一回咁樣嘅事啦，跟住又要即係籌備嗰啲封利是啊、買禮盒啊，又喺度每一年睇翻嗰個 list，究竟要買幾多盒嘢俾邊個人啊？跟住記得嗰陣咪開始同你哋討論喺邊度買嗰啲禮盒平啊，點樣買啊，買乜嘢啊？跟住又幫大家唱錢啊，即係新銀紙嗰啲，哇！即係要搞呢啲應該好攰。咁然後係去到我諗我最崩潰嘅新年就真係上年咯，而我覺得好大部分而家再咁樣聽，其實因為都係同屋企有即係叫做1歲以下嘅 BB 係有關咯，因為佢哋嗰個狀態其實真係未必好適合一啲咁密集嘅拜年，而你又因為真係新年你係冇得就啊，即係你其他嘅聚會你可以話屋企有個 BB， 大家都會即係可能體諒會遷就，但係你新年啊嘛，大家一定係會覺得最大係啦，一定要受大家咁就冇啊，就係焗住係咁咯。咁佢又崩潰，我崩潰又攰，嗰陣仲要繼續係餵緊人奶，我記得，即係佢啲親戚喺個出邊，我就仲要喺房度即係泵奶。好似有係啊，跟住之後再例如佢嗰陣8個月啦，你個女6個月，我個女就8個月啦，你又要食下嗰啲粥仔啦，咁你已經新年個廚房勁
勁多嘢，佢哋又要喺度煮嘢，你仲要走入去去整佢個粥俾我，哇！真係諗起都覺得嗰陣係直情有個諗法係好想嗰4日新年假完全瞓咗佢咯，即係希望今日眯埋眼係而家年30，跟住之後瞓醒就係初4就可以翻工咁樣。咁 Ivy 咧？反而我又冇你哋對於嗰個新年咁厭惡嘅，因為你本身係一個儀式感好重嘅係啦，人嚟嘅咁我就係嗰啲儀式。佢就係儀式 LL 啊，咁樣本身同埋，我覺得好同咧，你細個點樣過新年，都幾有關係嘅。對於厭唔厭惡新年嘅事，因為我其實細個嗰陣時都覺得，新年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嘅節日嚟嘅，即係新年啦，同埋中秋，因為我就好中意一家人有個機會好似聚埋一齊，我就覺得哇好熱鬧好正咁樣嘅。所以我係中意，同埋新年你有一連串嘅活動可以做啊嘛，我好中意行年宵，即係覺得直到而家都係。係啊，直到而家都係喎。細個因為可能有種情意結，即係細個嗰陣咧，我阿姨咧就會帶晒我哋咁多個連埋我哥啦，同埋嗰啲表哥表姐啊，一齊去花墟嗰個年宵。咁以前係真係唔同而家咯，覺得以前係真係好精彩噶嘛，即係每年都好期待住今年係咩馬年咁樣就有好多新嘢，係啦，我就好中意睇，好得意，同埋每人都可以揀一樣自己中意嘅玩具，即係細個係有種咁嘅情意結啊！好啊，你就會覺得咦，好似好有氣氛，即係佢有一連串活動行年宵啦，跟住之後又可以上去我姨我婆嗰邊咧，係聚集晒一齊，跟住同埋係會留到好夜，因為平時就唔會咁夜翻屋企啦。但係新年係留得特別夜咯，即係可能我12點先至唔知12點幾啊定點樣先至走，真係好多活動去做嘅。即係總之細個對於我嚟講，哇！新年係好開心，有得放假。即係可能係好多好嘅回憶夾合一齊啦，咁到大個咗，雖然做人哋嘅女兒啦，咁其實屋企又未去到好似你奶奶嗰種咁傳統嘅，咁但係都會即係大掃除啊、貼下揮春啊，同埋好中意幫我媽入利是啊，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啊，又係有呢個咁樣嘅環節，我就幾中意咯。咁但係就算係做咗即係別人嘅媳婦，咁但係我又覺得個落差唔算好大嘅。咁因為我奶奶嗰邊又唔算話真係好傳統，反而佢係比我哋屋企冇儀式感一格咁啦，你當咁咪變咗可能咁咪唔會好多嘢湧埋嚟或者點咯，即係我要煩惱嘅就係買禮盒啫，買多幾份禮盒喺度數清楚啲人頭，同埋就係變咗你以前細個就係收利是啫嘛，個煩惱咪變咗係派利是派禮物嗰種咯，咁我又未去到好困擾啦，所以咁同埋好似冇覺得好虐兒，因為我唔算好行程好緊密啊，我都係嚟嚟去去好似都係拜年，可能唔超過5家，係咯，即係總之夾埋朋友其實都唔算好，特別係今年好似再得閒啲啲，係啦，咁但係係咯，同埋我想講咧，突然之間講食咧，我就諗起上年咧，我新春套餐啊，我由初1食到唔知初4、5，我都係食緊同一個套餐，我就快識背啊，真係魚磚啊，魚蝦餃，我都係連續食咗2日盤菜加 pizza 咯，即係呢個有少困擾嘅，但加翻個壽司巴律花我就開心啲咁樣。因為新年有我好中意食嘅蘿蔔糕，年29同我講，我仲未買到個蘿蔔糕啊，點都要打電話去問人留翻3盒俾我，因為好忙亂未準備。今年唯一困擾我就係純粹覺得突然之間好多嘢整，我咩都未準備好，咁我就係差咁4粒未買糕同未買花，我就好似你老公個角色咁，一定要買盤年花。以前就唔使煩惱呢啲嘢，就跟我媽一齊去啫。咁今年就自己準備，即係呢幾年係咁咯，就差咗個糕。不過我覺得咧，作為人哋阿媽之後咧，有時候覺得即係我都同意 Ivy 所講，其實個儀式感都係有佢嗰個份量同埋地位嘅。即係如果去翻我呢度，咁老實講，我都唔覺得即係就真係要躺平，乜嘢都唔整。其實係都絕對有嗰個意義咯。又或者其實我覺得有時都係可能你咁細個，你未必記得究竟我以前細個拜年去做咗啲咩，但係就係建構緊一個概念啊，我覺得就係一個感覺咯，即係你就會認知新年係開心，新年係同一家人有關嘅，係啦。咁我都即係所以去到我呢一代，我都覺得好啦，我都盡力去，即係雖然係個人係今年有冇沾染咗？有，就係想講呢樣嘢啦。因為呢個都覺得都要多謝我老公嘅，咁大家知道佢係一個即係廚師啦。咁而其實佢屋企咧都係好有呢一個煮食嘅傳統嘅，因為佢婆婆係山東人嚟嘅，咁以前細個咧佢哋去婆婆屋企拜年咧，原來每一年婆婆都會自己包嗰啲餃子，係啦，就即係類似寓意係長壽同埋食好多好有意思嘅嘢食咯，即係例如會食海蜇，又係類似有一個
意思係咪咁樣撈起嗰啲咁嘅嗰啲 friend？咯，即係或者係長壽咁樣嘅概念啦。咁然後食餃子咧，以前聽佢哋講仲話係會即係可能有盲盒咁樣，即係擺一粒5毫子喺某一隻嗰度，咁啊睇下邊一個人食到，咁食到嗰人就代表佢係好運一年咁樣啦。即係佢哋有好多呢啲係咯，小朋友應該好開心喎。係啦，咁樣咁雖然嗰個係5毫子啦，即係啦，咁啦，咁所以咧去到我老公而家作為叫做一家之主啦，咁大仔啦又係，咁佢都好即係被呢一啲好嘅一啲觀念去薰陶得到啦，咁佢就好想即係肩負住呢一個，我都要俾翻呢一樣嘢我即係帶起翻大家，係啦，即係傳承，係啦，要嚟聚喺我哋屋企，因為咁啊，相對係我哋屋企個位置可以容納到多啲啦，咁就全部我奶奶嗰邊嘅親戚講緊全家係10幾20人塞入嚟咁樣啦，咁啊佢仲要喺度即係煮飯啦，即係真係自己煮喎，即係唔係盤菜唔接受嘅呢啲，佢係逐個餸自己整。即係我奶奶有冇 send 個 menu 俾大家有？即係冇嘅，即係我奶奶可能整嗰啲再傳統啲嗰啲咩齋啊、發菜蠔豉啊，跟住嗰啲新派啲嗰啲豬手又佢自己整啦，跟住包餃子又係咁樣包啦，跟住咁而家今年阿皮就開始真係大個仔啲，又再明白到啲咩事，跟住我哋就即係邀請埋佢一齊去包跟住佢一路包就一路就係娓娓道來緊以前爸爸細個係點樣喺佢婆婆屋企度過年啊呢啲，咁我覺得其實係幾窩心嘅事咯，而佢即係呢個年紀嘅小朋友又開始明白到一啲嘢，我覺得都係做到嗰個想入一啲好嘅回憶喺佢。但係反而咧，好似我頭先都有同你講就話，我都有叫 QQ 幫我即係入利是嘛，咁我細個覺得好美好，好開心啊咩入錢，但係我發現咧係唔可以強加個期望喺自己個小朋友，即係佢唔中意。佢冇乜耐性咯，即係你開頭覺得好得意，但係入下好攰啦，我唔想入啦咁樣咯。反而我覺得可能大少少會中意啲咯。同埋因為我哋即係由猜麵粉開始已經自己整，咁佢覺得似有啲黏好，佢又即係佢又其實喺度整啲無聊嘢，佢自己整咗啲雪人啊，又喺度講啊，幾好喎。其實幾有趣嘅，即係我覺得都幾開心咯，即係嗰個畫面，我覺得即係如果每年都可以做到呢件事，其實我都即係會好樂意咯，即係慢慢由厭惡呢啲儀式咁去到慢慢明白佢嗰個意思。主要阿皮同我講咗一句，即係我就佢就係咁同我講，即係全個新年嘅假期，佢同我講媽咪我好開心，因為我覺得即係好多人嚟，又好多嘢玩，佢覺得好開心，係咯，都好熱鬧嘅。跟住佢，我就話：但係你攰唔攰啊？佢話攰，不過都冇辦法啦。新年係咁噶啦，已經知道。但係其實就道出咗嗰樣嘢，即係就係一家人聚埋一齊係好攰，但係都好開心。我冇儀式感嘅，即係嗰啲結婚紀念啊、生日啊嗰啲，我完全都唔係太 care，因為我嘅理念就係活好每一天嘅。咁就係啊！但係生完小朋友之後，佢逐漸大，我就覺得即係啲節日都要俾少少儀式感咯。我覺得背後個意義就係即係一個 family bonding 上面嘅一個意義喺度咯。即係因為新年我哋就會安排帶佢見唔同嘅親朋戚友啊，去即係主要係見親朋戚友去玩咯。咁跟住每一次可能見阿太嫲，跟住又或者去嫲嫲嘅親戚，即係返大陸嗰邊去見唔同嘅人。咁我覺得都有佢嘅意義喺度咯。咁同埋你都見到佢。因為寶珠都好中意熱鬧啊，咁跟住可能佢就都會覺得好開心啊，見到好多人啊，咁我覺得喺呢一個方向上面都有冇咁厭惡新年嘅。同埋我覺得咧，以前咧會覺得小朋友咧着嗰啲咩嗰叫死啦，係咪唐裝啊？係啊係啊！我以前係覺得哇，邊個會着呢啲唐裝？見到啲大人又會着啦，咁但係而家依份原來小朋友着咧，啲老人家見到會好開心，所以又真係會幫佢有啲儀式咁樣裝扮下。應下節咁樣咯，同埋去到呢個年紀，佢又開始知道，佢又冇好抗拒。係咯，係啊，咁我咪着咯。咁老實講，你去到再大啲，佢都唔係任你擺佈。係啦，都真係小朋友先會着。係啊，通常小朋友着，跟住中間嗰一段唔着，跟住去翻年紀大啦，40-50歲啦，跟住就發現喂唔得喎，我又要着翻嗰個嘢。通常嗰個 curve 係好似係一樣。好點啊？幾耐啊？點啊？都25分鐘啦。咁我哋講唔講 round up 加數嗰樣嘢啊？加數點樣？即係我哋大家都係大
大家嫂，大家嫂啊，係即係大哥嘅老婆，係仲使會唔會都有乜講咩呢種新年有好多嘢咩攰啊，玩創嘅心嗰啲仲講唔講？我覺得唔使咯，我覺得玩創心真係好係咪啊吸引係咯，係啊，最後啦，點樣點係咪啊樣收尾翻咧？我覺得係新年仲有另一樣身份嘅一個好強嘅感覺咯。哦，咁你交俾你好啊，好啊身份好強嘅感覺。咁好唔使你自己嚟啦，可唔可以啊？ round up 好啫嘛， OK，OK，係可以咯可能 round up，即係講少少嘅少少 topic 係 one two three，OK。同埋咧，我覺得新年咧，仲有一樣嘢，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唔係，sorry， 1、2、3，同埋有一樣嘢想同大家講咧，我哋3個咧都係大嫂嚟嘅，真幾威水好啊，威你覺得好威水？跟住嗱，大嫂咧喺新年嗰個，即係我哋嗰責任感咧，唔知係咪係我哋先係咁樣樣咧？即係有一個特唔可以失別重，禮咁樣咯，有少少都係我自己覺得。我覺得係有一種真係有一種壓力喺度嘅大嫂咁樣樣咯。嗯因為我老公今年都有同我講一句，即係我話唉新年真係好攰啊，呢樣嗰樣啦咁。跟住佢話冇計啦，你老公係大哥嘛，即係咁樣樣啫。你有冇打大眼即係大震仔大哥咁樣樣，即係佢就要負責多啲嘢，係佢覺得佢要負責多啲嘢，即係個男人有呢個咁嘅意識，嗯你自然個老婆就你就跟跟住住哇好多嘢做啊，真係咦含含啊咁樣樣啦。咁但係咧佢哋又唔會，即係你都算好啊，即係你又準佢都入備啲。去廚房啊，係咯，你入去廚房嗰啲係咯，即係有啲老公即係大佬等係你啊搞掂晒啲嘢啊，或者啲之類嘅唱錢啊，係你準備幾多禮盒啊，呢樣嗯嗰樣啊，準備咩係衫啊，喂，全部都係啲老婆搞嘅喎係嘅，跟住你再係一個大嫂嘅身份喎，係即係講緊可能係，可能我責任感比較重啲啦，我個人，然後即係我覺得 OK，我要負責做啲咩做啲乜嘢，跟住可能翻到大陸 OK call 車等我嚟，係即係嗰啲咁樣樣啦，係你要我等到我嚟，即係係呢啲咁樣樣咯，咁就。呢個角色都有啲對於我嚟講喺新年上面會好重啊，即係會覺得唔知你哋有冇啲咁嘅感覺？我覺得我嗰邊係因為大家最近嘅年初一都係要嚟我哋屋企咯，要去大嫂咁所以要度，嗯咁所以嗰個壓力來自於要執屋咯，係即係佢哋嚟到啊，啲嘢點樣擺啊，有咩嘢要招呼人啊，即係其實本身冇人嚟，你咪唔使搞嗰啲咩全盒嗰啲咯。但係、但係大家我哋屋企個 bonding 都幾好嘅時候，有我奶奶都真係好好，佢都會幫我準備晒嗰啲餡，即係爭未幫我擺埋去嘅啫咁樣，咁非常之好。係啦，即係咁，所以我覺得又係有嗰個責任嘅。大陳太真係好犀利嘅，都係大嫂係咪？唔係佢唔係唔係，OK 佢唔係係啦，但係大家有呢個責任喺度，但係我覺得有 share 到嗰啲 workload 咯。咁 so far 我覺得去到今年其實已經係順暢咗㗎啦，即係已經冇舊年嗰種咁崩潰、咁辛苦嘅嗰種感覺，同埋開始有少少事就已經就係放輕咗手咯，即係例如。個仔要即係想食下糖啊嗰啲，唉算啦，即係當睇唔到咁樣咯。即係新年我就即係會有少少俾翻少少空間自己咯。即係都係嗰句就即係一年見一次咁樣，都唔係幾多次嘅，即係一年咁樣聚一次，咁就大家用開心嚟做嗰個 first priority 咧，咁就大家會即係過得好啲啊。係。反而如果係我大嫂嘅身份，我又冇好大壓力嘅。咁但係反而係我係着重於，譬如初一我都會想真係去翻男家咁樣嗰種。因為我老公就係覺得冇所謂，覺得自己屋企人好 close，冇所謂啦，係幾時去都得啦。又或者係咪真係要買禮啊點啊？咁我覺得唔得喎，個力咁。即係餅仔你都要買一份啦，同埋你老人家個心，大家都開心啫嘛。其實你都係買盒嘢，有幾難啫。咁我就會堅持要做翻呢啲嘢咯。好啊，大嫂。無論新年中秋都一定要有，聖誕我都買添啊！真係啊，真喎。咁你收到點會即係唔會唔開心㗎嘛？冇錯，禮多人不怪。呢個真係至理名言啊！係啊作為大嫂嘅格言啊，要係啊，同埋我覺得係嗰個位就係因為有小朋友嘛，咁你除咗做大嫂，你又要做翻好媽媽，我覺得有時係呢個位難啲咯，即係你要分身一啲咯。但係整體我覺得我開始上到嗰個位㗎啦，即係嗰個
去到嗰個境界，去到㗎啦，係啊，可能下年咧，即係諗已經其實知啦嘛，即係我哋已經有其實我哋晒今年買嚟咧都順暢順咗，你唔覺㗎啦？真係即係已經有翻晒嗰啲喺度，每年唱幾多錢，係我都係有晒，係係啊。係咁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太困難，同埋佢哋開始大個咗咧，就會容易啲咯。係，同埋我最後要多謝我嘅媽媽啦，我想要啲 airtime，因為咧佢係幫我咧準備咗好多禮嘅，係啊，佢跟住即係譬如我同佢只係輕輕提咗話我邊日又要去唔知邊度食盤菜，邊日又要翻大陸，跟住佢已經幫我準備晒啲佢自己整嘅禮俾某一啲好重要嘅親戚咁樣樣咯，咁我就覺得好感激，而且我係自己唔記得咗添啊，即係嗰日譬如我要知道要去，但係我都冇醒起我要買啲乜嘢禮，跟住佢就已經幫我準備好，叫我去之前去屋企拎就 OK 啦，咁我就覺得媽媽呢啲真係太好啦，即係佢係 share 咗我哋嘅一啲責任咯，就好似你奶奶 share 咗你嘅 workload 咁。好啦，咁啊，希望下個新年我哋過得再暢順同埋再鬆容啲。如果大家都有啲乜嘢即係新年嘅辛酸啊，或者有啲咩開心事啊，咁都可以留言同我哋分享，或者同我哋傾下偈啦。好啦，拜拜，拜拜，新年快樂，食嘢掂啊？點啊？馬年掂啊？睇一睇係咪真係商店啊！ sorry